最慘嘅係我傷害咗我最深愛嘅人。我生前係一個火車司機，原本有一個幸福美滿嘅家庭，但係後來係我自己一手毀咗。Hello， 係啊，啱嗰場波真係俾佢激死啊！啲前鋒都軟腳嘅，一係就射鬆點炮，一係就射名。呢個米路搏咗一場 ，OK？ 怎么可以这样丢下我们？